Would you like to learn how to make pancakes using beetroot, lotus root and oatmeal flour? Watch on to find out soon. Today's program will be presented in Cantonese with subtitles in Arabic, RSCs, also known as Vietnamese, Chinese, English, French, German, Indonesian, Japanese, Korean, Mongolian, Persian, Spanish, and Thai. 美妙嘅觀眾你好，歡迎收睇無上師電視台，我係翠文，來自燦爛嘅香港。今日好高興邀請到黃佩斯女士為我哋主持純素媽媽廚房嘅佳肴兩集之一嘅烹飪節目《紅菜頭蓮藕煎薄餅》。黃女士係言語治療師，佢亦都係有2個小朋友嘅媽媽。佢從細個開始就喜歡研發新食譜，料理健康美味嘅佳肴。佢深信純素餐點係可以又有營養又色香味俱全。持純素嘅小朋友，即使從小就開始茹素，亦都能夠健康咁樣成長。黃女士喺2016年以中文出版咗一本書《純素隨想曲》，係嚟推廣純素飲食嘅好處。佢亦都定期喺臉書上分享料理食物嘅方法。咁樣我哋就唔好多講啦，一齊嚟欣賞節目啦！歡迎大家收睇無上師電視台。我係純素媽媽廚房 Vegan Mama Kitchen 嘅 blogger Grace。呢2個係我純素嘅拍檔。我係 Tegan， 我係 Grant。好開心今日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2個純素嘅食譜。咁第一個食譜咧會係紅菜頭蓮藕薄餐。第2個食譜咧素鵝乾醬。咁你知唔知道紅菜頭蓮藕薄餐有咩材料啊？咁有紅菜頭啦，有蓮藕啦，同埋有芫茜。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啦。咁我哋咧其實只要1段到嘅蓮藕就已經夠咁，所以你嚟啦，啪！好大力個 muscle vegan power， 1個 muscle， 2個 muscle。好啦，咁咧你知唔知道咧呢個我哋要刨咗皮先嘅噃？咁平時咧我哋咪用呢啲嚟刨皮嘅，但係咧婆婆教媽媽咧唔好嘥。咁我哋咧就係攞把刀咧就咁刮咧，就已經可以刮走晒嗰啲皮，你知唔知道？OK， 洗一洗佢。咁跟住咧，我哋咧就要準備個紅菜頭啦。哇！呢個紅菜頭幾靚，有埋葉啊！知唔知紅菜頭嘅葉可以嚟做咩？煲湯。有陣時媽媽攞紅菜頭煲湯咧，你係最中意食嗰啲紅菜頭嘅葉嘅，所以咧我哋咧係唔會浪費呢啲葉嘅，我哋係會留翻，但係今一次咧，我哋用呢個整呢個薄餐嘅時候，我哋係唔需要用到呢啲葉。OK， 咁同埋咧，我其實只係需要1半到嘅啫，紅菜頭嘅份量。即係你大概係蓮藕個比例咧，蓮藕就多1倍啦，明唔明啊？即係可能呢個係150克，咁嗰個就用300克到。咁咧呢一個咧，我哋都要將佢刨咗嗰個皮嘅喎，知唔知道？好啦，咁咧我哋呢個就係紅菜頭啦。我哋擺埋一邊先，我哋首先咧將呢一個蓮藕咧就刨咗絲先 ，OK？ 好，家姐，你嚟幫下手先。咁樣捉實係。媽媽不熟啊，咁樣練翻嚟嘅就係咁樣，就係咁樣刨。乜數啦？你使唔使有乜嘈啊，細佬？俾你刨下好唔好？好啊。唔使咁緊張擘大個口嘅。
知媽媽煮嘢辛苦啊？而家嗱，呢個就係刨完嘅蓮藕絲啦。OK， 好啦，咁跟住咧，然後咧，我哋就再加埋呢個紅菜頭啦，又係將佢刨成絲嘅。咁點解你咁中意用紅菜頭嚟整嘢？因為紅菜頭咧個營養係好豐富咯。有冇聽過咧？人哋咧成日話紅菜頭好補血㗎。咁所以咧，紅菜頭咧，佢唔單止咧係好有營養，仲有好多鐵質嘅喎。咁再加上咧，我好中意用佢呢個紅色。呢個紅色又好犀利，佢係咧可以將佢身邊嘅食物咧都係染晒用佢嗰個顏色嘅。咁媽媽又攞過呢個紅菜頭嚟整呢個純素嘅 burger 啦。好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刨好嘅紅菜頭絲啦，係咪幾靚嘅顏色？咁跟住咧，我哋咧就用埋呢一個芫茜啦。咁咧就將佢係咁以切碎咗佢。有啲人咧，譬如有陣時可以佢唔中意芫茜，我係可以仲加啲咩香料啊？估下，芹菜啦，仲有咧，我哋自己種嗰啲乜嘢啊 ？Basil 即係九層塔啦，係咪？仲有咧，荷葉得唔得？薄荷葉都得㗎。咁睇下咧，你屋企有啲咩嘅香菜啦、香料咧，你都可以將佢加落去，咁令到佢嘅顏色咧，亦都係非常非常之嘅豐富，知唔知道？知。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加咗落去呢一個芫茜落去啦。咁之後咧，我哋咧已經咧係可以將佢撈勻佢啦。幾靚，有少少粉紅嘅，有少少粉紅色，跟住有啲綠色喺度，係好靚好靚，係咪啊？係啊。美麗嘅觀眾，煎餅糊睇起嚟真係五彩繽紛。我哋要去揾一揾邊度可以買到有機嘅紅菜頭同埋蓮藕，馬上就返嚟。嗨，美妙嘅觀眾，歡迎返到嚟節目。我哋繼續睇黃女士同埋佢嘅小朋友點樣做紅菜頭蓮藕煎薄餅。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咧仲要加啲材料嘅喎，就係呢一個。有冇人知道係乜嘢？頭先我做過麥皮嗰啲粉啊，即係燕麥粉啊 ，oatmeal flour。點解我要用燕麥粉咧？就因為咧，我想佢有少少黏黏地。咁呢度大概咧，我落咗2湯匙到啦，我加多少少，因為有陣時睇下你嗰個蓮藕啊，同埋嗰個紅菜頭，佢嗰個濕唔濕啊？你可以落多少少個燕麥粉，等佢咧同你吸翻少少嘅水分，同埋咧佢幫你將啲嘢黏埋一齊。咁最後咧，我哋仲要落一樣嘢，就係乜嘢？鹽。係啦，落少少鹽去調味就得啦，唔使落好多。半茶匙到啦，你自己跟翻你自己嘅口味啦，係咪？好啦，咁我哋將佢就咁樣就係撈埋咗咯喎，好靚啦，係咪？係。幾靚？跟住咧，而家就可以開鑊去煎佢啦。好啦，開咗火啦 ，OK，咁我哋而家咧就加啲少少油落去啦，我哋將佢整勻個鑊先。大概開去中火先啦 ，OK？ 好啦，就可以將佢分成呢度大概分煎佢2底都可以做2個嘅份。點解你要咁扁佢嘅？因為咧咁樣佢先可以黐埋一齊嘛，知唔知道？哦。我哋咧就唔可以心急嘅喎，煎呢一個國餐嘅時候，知唔知道？咩叫唔好心急啊？唔好成日喺度搞佢喎，你成日搞佢咧，佢就黐唔到嘅咯喎。咁所以而家咧，我哋由佢喺度煎一陣先。我哋而家咧用中火去煎佢咯 ，OK？ 哇，係咪好靚啊？好啦，咁我哋而家咧等佢煎咗大概5分鐘到啦，係咪？係。我可以 flip 咗啦。
哇，你睇幾靚？靚唔靚啊？靚啊！咁我哋又係咁樣樣咯，大概又係煎佢每邊5分鐘咧，咁就得噶啦，知唔知啦？將佢側邊嗰啲位黐翻埋一齊，好靚啊，係咪？幾靚過你做到好似一個薄餅咁樣樣嗰個厚度咁就得啦。哇，好靚好靚！其實咧裏邊咧嗰啲材料咧，我哋其實全部都可以生食嘅。紅菜頭又可以攞嚟打汁啦，係咪？又可以生食啦，整沙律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都係咁意煎一煎香芋，咁就已經可以食得。ta da！幾靚？好靚啊！薄煎餅睇起嚟真係好靚又好好味，希望你哋鍾意今日嘅節目，亦都會想嘗試做呢一道食譜，甚至想發明自己嘅素煎餅。下個星期日9月9號同一時間，請你跟我哋一齊學做另一道美味嘅佳肴。黃女士將示範點樣做純素鵝肝醬嚟配搭各種蔬菜脆片同埋餅乾。Interested in more of Vegan Mama Kitchen? Please visit her Facebook, facebook.com/Vegan Mama Kitchen HK。接住播出師徒之間節目《青海無上師的日記》神聖連結點6集之4，我們祝你健康長久、成功順心、幸福又美滿。For free of charge international vegan recipes, please visit suprememastertv.com/VEG。